又或者係一啲不為人知嘅原因。咁最尾當然就肯定係平息咗個事情啦嚇，屋亦都該起嘅，亦都起好咗啦。咁啊時至今日咧，好又多亦都搬走咗。前邊咁樣咧，呢啲隧道位咧，啲燈射落嚟咧，咁啊確實係又幾有味道嘅。正喺人行通道嗰個位置，呢啲報紙全部都係有講嘅。咁最尾梗係伏法啦嚇，即係逃唔過法律嘅制裁啦。地產中介鋪都冇埋啦，都做唔掂啦嚇。咁啊唔知呢度仲要整幾耐啊？但係如果整好之後咧，各位觀眾早晨，而家啱9、7點。今集影片係比較特殊嘅，同以往係有少少唔同嘅。以往咧係同大家飲飲食食啊、吃喝玩樂啊嗰啲啊。咁今集影片咧，我咧就會帶大家睇下喺我身邊嘅一啲都市傳說。咁有人會話：你係咪講鬼故啊？咁其實我唔認為係一個鬼故，因為鬼故咧係冇名冇姓嘅。至於我今日要去呢幾個地方咧，其實都係官方有講過。咁當然官方係唔會講話係鬼嘅嚇，都係身邊一啲比較曾經發生過啊，知道時間嘅有圖片嘅都市傳說啦。首先咧，我必須要同大家講，其實我就住喺呢度附近噶啦。咁有觀眾都知道嘅嚇，我亦都曾經喺度數次遇到觀眾。咁至於係邊棟樓，咁我梗係唔會講啦，即係博你哋嚟探我咩嚇？咁我係從92年左右啦嚇，就開始喺呢度住噶啦。咁當時咧，呢度仲係一片爛地喎。喺我哋面前呢條路咧，應該叫鹿景路、鹿苑路。咁咧係可以通翻出去環市路。有時候咧，如果要打的士翻屋企嘅話咧，係會行呢條路。好多的士司機咧，其實都唔敢入嚟。點解咧？第一嗰陣治安不好啦，第二咧當時咧根本唔係咁樣嘅樣，係一條爛嘅泥路嚟嘅。咁啊，時至今日就梗係整得靚咗啦，同埋喺鏡頭正前方行過去咧，就係廣州市血液中心。我記得啱啱搬嚟嘅時候咧，當時係仲有償捐血㗎，好多人嚟呢度賣血。不過當然啦，呢個係官方嘅行為嚟嘅。然之後今日嘅戲肉就嚟啦。咁咧，我要講嘅咧就係面前呢幾棟樓啊。其實大家咧上網都係能夠揾得到㗎。咁咧無論係你從小紅書又好啦嚇。又或者一啲百科全書都好啦嚇，網上邊都係揾得到有一個叫死仔坑嘅地方。咁究竟係咩地方？其實就喺我屋企附近，具體到邊個位置其實我都唔知嘅。咁我哋最清晰見到有一張照片咧，就係有兩個小學生啦嚇，咩對住一個墓碑影嘅相。咁其實當時係咩回事咧？當時咧，因為始終世界大戰啊嚇，戰亂咁啊流離失所，有好多廣州人咁咧就家破人亡啊！真係家破人亡，小朋友大人都食飯都冇得食咁，可能將啲小朋友擺咗喺教會啊咁，可能一下子太多啊。咁啊教會都承受唔到，教會都係要開飯㗎。咁佢可能考慮到啲侵略者未必會去教會襲擊教會啦。咁但係事實上最後嘅結果都係好悲慘咁啊，有好多小朋友離世。咁多小朋友離世咁點辦咧？咁啊教會都要安葬佢㗎嚇。咁啊點辦咧？其實就擺咗喺呢度。具體邊個位置咧？我真係答唔到大家。咁咧大概就喺呢度附近。因為點解咧？喺嗰個位置，其實我架車就停咗喺嗰度嘅停車場㗎啦。大家見唔到呢度係白雲賓館。其實以前白雲賓館咧隔離咧係一個教堂嘅，即是話而家嘅廣州市第21中學嗰度。咁嗰度以前係一個教堂嚟嘅，就係嗰個法國教會啦。嗰啲小朋友不幸離世啦，咁佢都要安葬㗎，係咪先？咁咧，將佢哋骸骨咧就攞咗過嚟呢度附近啦。阿爸阿媽繼續喺市區住，佢始終都係想啲小朋友能夠喺教會嘅保護下，無論係有飯食又好啦，又或者侵略者嚟到咧，都係即係能夠活下去啦。咁
咁我係咁理解嘅。咁但係當然啦，呢啲新聞爆出嚟嘅時候，應該講嗰個墓碑建立嘅時候咧，以當時國內嘅政治環境咧就唔容許咁樣講嘅嚇，又係政治正確咁啊！以當時嘅情況，咁就肯定係要講話一啲咩帝國主義邪惡點樣害我哋中國人，你只能係咁啊，冇辦法嘅。但係其實以我嘅理解就應該係咁嘅，因為如果佢係要賣嘅。要做一啲壞事，大把辦法啦，係咪？要我去估嘅話，最正確應該係呢一個位置。咁而家咧已經變咗，左手邊係一個樓盤，咁下邊佢係有停車場嘅，又或者係呢一個位置。嗱，事情係咁嘅。首先咧喺我哋右邊咧，呢度係一個樓盤，我真係見證住佢由起由一片爛地到起好㗎啦。我哋係92年入嚟呢度住㗎，咁咧佢95年咧就買咗呢笪地，呢個淘金半山御庭，一個叫做德華物業嘅公司嚟嘅。但係當時咧佢一路都冇開發啊，呢笪地其實咧大概我憑印象嘅啫嚇，應該係個女大概3到4歲左右啦，咁佢就開始打地基啊，各種開始着手做嘅。咁然之後咧喺呢度呢度咪有個停車場嘅，呢個咧就第二個我認為好有可能就係嗰個所謂嘅死仔坑嘅地方啦。咁咧幾唔識我都知道啦嚇，有啲風水大師啊、命理啊大師啦，唔好講風水啦，佢哋都話如果要令到呢啲逝去嘅人靈魂得到平息嘅話咧，其實最好就係起學校。而面前呢度咧，正正就係一個學校啦。呢個學校係邊個起嘅咧？其實就係呢個地產發展商。咁佢肯定係要通過一啲運作嘅一啲批文合法咁去做㗎嚇。而且咧，大家再睇下呢個學校咧，佢係修建到好西式嘅，上邊嗰啲鐘啊或者屋嘅建築物啊，都係好西式嘅。正前方嗰個位置咧，其實係我每日都係返屋企就行嗰條路嘅。咁以前我行緊呢度咧係一片爛地嚟嘅。以前啦嚇未整到咁靚嘅時候咧，我哋都係唔會行過嚟後邊嘅，又唔係話有咩奇怪嘅嘢，純粹就係笪地爛嘅啫，唔好行。鏡頭正前方呢度行過去咧，就係廣州市第21中學。咁當然而家就改咗名啦，同埋我架車就停喺嗰度噶啦。咁你話驚唔驚咧？其實都咁多年啦，該驚都驚完啦。唔驚嘅都冇得驚噶啦。我哋面前呢個樓盤咧，咁佢係啱啱開盤嘅時候賣緊10萬蚊一平方嘅，咁而家都打折啦嚇。你話同呢啲都市傳說有冇聯繫？我相信係冇嘅。咁但係佢亦都知道有呢啲情況喎，咁所以喺度修建咗學校，無論出於任何嘅商業運作都好啦嚇，我覺得佢呢個操作都係正確嘅。咁同埋咧而家就已經整好咗啦，佢運咗好多呢啲石嚟嘅。咁喺呢佢有2個校門嘅，一個係呢邊，一個另外嗰邊都係有呢啲石嘅。我哋慢慢喺呢度行翻出去咧，如果行到盡頭啊，向左轉咧，其實就翻去我屋企嗰個方向啦。咁向右轉嘅咧，其實就走去環市路嘅。我再帶大家去睇另外一個地方。我帶大家睇呢個另外一個地方咧，就係我認為好有可能係另外一個埋葬嗰啲小朋友骸骨嘅地方嚟嘅。落嚟第3個好有可能係當時埋葬骸骨嘅地方咧，就喺呢度。因為點解講係呢度咧？其實咧係有一張照片嘅。以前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停車場嚟嘅，咁佢哋物業公司嘅地方準備起樓盤噶嘛，係咪？
咁荒廢咗好耐，一路都冇用，咁啊用作停車場。就喺正前方呢個位置咧，有張圖片就有兩個小朋友就對住一塊墓碑咁嘅。咁咧如果係外人咧，其實認唔到係邊度嘅啦。我哋喺度住咗咁多年，就梗係知啦。影片剛剛開始嘅時候所講啦嚇，你話驚唔驚？其實我係好後期先知道，即係互聯網發達咗，我先知道呢啲古仔嘅。咁你話喺廣州咧，有4大。即係寫得出有圖片啦嚇，講清楚先係嘅地方咧，呢度係其中一個最多傳說嘅地方。咁一個就呢度啦嚇，一個就華僑新村啦，友愛路7號好似係叫做嚇，單人都會去。咁同埋海珠區嗰個咩樓啊，即係個鬼新娘嗰個咧，俾火燒死嗰個咧。同埋荔灣廣場嘅呢啲都係有名有姓講得出嚟嘅。同埋有一件事情咧就好奇怪啦，大家小心啲聽啊嚇，真人真事。大概係咩時候咧？因為當時咧呢個樓盤要起嘅時候咧，佢係要更換過一啲水管㗎。咁喺我哋呢度要更換水管咧，你唔可以發展商自己搞嘅，因為咧涉及到市政去更換嘅，就係整緊呢條路嘅時候。我記得當時，我唔記得當時係幾年啦，但我記得當晚應該係出事之前嘅嗰一晚咧，係要有一個世界盃決賽嘅。咁究竟係18定14咧，定10咧？我真係唔記得咗啦。咁如果按時間推斷咧，我估應該係14年嘅。話會唔會收水管嘅時候驚動到一啲東西咧，就不得而知啦。又或者會唔會嗰個司機係睇波睇得好嘢咧？我都唔知啦。究竟發生咩事？就去前邊同大家講。喺我面前呢度咧，就係一個斜坡，大家都見到㗎啦。咁咧，以前 KFC 呢個位置咧係入去好有多㗎。當時出事嘅時候咧，其實都未有咁多快遞哥哥將啲車停喺呢度。咁所以咧，當時呢度樓盤要落成啦，咁佢要收水管，咁點辦咧？叫咗市政嗰啲自來水公司嘅車去處理。咁自來水公司嘅車咧，嗰個司機咧就將架車停咗喺呢度，因為佢只係自來水公司咧，其實佢係有權將架車違停，都只要唔好太離譜就得㗎啦。但係問題嚟啦，佢究竟係大懵啊？呢個人士係一啲咩不為人知嘅原因咧？佢唔記得拉手剎，咁咧，但係佢又喺架車度瞓覺喎。咁如果佢唔係喺架車度瞓覺嘅話咧，唔記得拉手剎，拉翻就得㗎啦。好不幸，架車一路褪，大家見唔見到前邊有塊白色嘅廣告牌嗰度寫咩甲健麗夫子甲咧？有位女士啱啱喺嗰度落車落巴士，啱有架的士經過，啱嗰架車一路褪就撞咗落去，咁就悲劇就發生咗啦嚇。咁細節就不形容啦。所以咧後期啊，見到前邊咪有人行斑馬線嘅，其實都係發生咗嗰件事情之後，先至再加上去嘅啫。咁你話會唔會係因為改變咗啲嘢，驚動咗一啲嘢，令到呢啲悲劇發生咧？咁我唔相信係嘅嚇，因為都咁熱鬧啦嚇條路。但係確實佢又真係發生咗，而且大家都要知道一件事情喎。如果真係個司機係因為睇波導致到佢冇精神嘅話，但凡有睇過世界盃嘅觀眾都知道啦。其實決賽之前嗰晚咧，應該係由巴西嗰屆開始啊，我唔知有冇記錯，其實已經係冇波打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佢眼瞓係咪眼瞓都係我臆測嘅啫嚇，又或者係一啲不為人知嘅原因。咁最尾當然就肯定係平息咗個事情啦嚇，屋亦都該起嘅，亦都起好咗啦。咁時至今日咧，好又多，亦都搬走咗啦。好怪異，好奇異咩？又未至於其實黃土咁多千年，有邊度冇死過人啊？係咪先？傻嘅咩？呢啲咧都係有晒圖片講得出古仔嘅事情嚟嘅，而且咁啱喺我身邊發生。你話驚唔驚？正如先頭所講，驚都冇得驚嘅啦，住咗咁多年啦。
以前啦，有時候即係後生啲，早幾年、早10年8年咧，夜晚仲會睇波，咪一樣落嚟肯德基買炸雞翻去食，係咪先？炸雞配足球係最精彩㗎嘛！時至今日咧，呢度已經變成係左邊係必勝客啦。以前咧呢度係一個派出所嚟嘅，咁後尾就搬咗上去影片開始拍攝嗰個地方啦。咁啊，然之後以前呢度係有個停車場㗎，咁係人住得越嚟越多啦，咁所以就撤銷咗咯。嗱，呢度仲有貓屎咖啡啦，又或者隔離呢個係一個食台灣牛肉麵嘅地方啦。一個古仔咧就同大家講完啦。咁咧，我哋要講第二個古仔。第二個古仔咧，事緣係咁嘅。咁啊，最初咧，因為其實我哋作為其實我哋係一個好小眾嘅團體嚟嘅，喺廣州拍攝廣州嘅影片擺得上去 YouTube 咧，其實係好小眾嘅團體，無非佢就3、5、7個人嘅啫嚇。咁咧我係唔好講我咧係會經常去一啲其他博主下邊睇下，因為我係好擔心撞橋嘅。人哋琴日拍完，咁我又拍咗，我唔上㗎啦。咁咧。事緣咧，我就睇應該係前晚啦嚇，就去睇一位本地女仔博主，咁咧就睇到佢嘅主頁啊 homepage 嗰度啊嗰個 banner 啊，咁咧就係前邊嘅一個喺油田新村嘅一個地方。咁咧以佢哋嗰一輩咧，其實就唔知咩古仔嘅嚇，我哋呢一輩就知嘅。咁啊好多後生仔好熱衷喺嗰度影相嘅。接落嚟下一站就去嗰度。我而家行緊呢條路叫做淘金北路，咁啊繼續往前行，穿過個隧道咧，就去到華樂路㗎啦。呢條路咧都係我經常翻工會經過嘅地方啦。個女啊翻學嘅都係行呢度嘅，咁啊有好多銀行啊各種。以前咧喺左手邊咧呢棟樓咧叫做應該叫做淘金大廈，我唔記得咩銀咩大廈嘅，一種住宅同埋商用嘅大廈喺附近咧係好多呢種㗎。咁事實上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呢度都算係市中心嚟嘅，咁商業係比較旺盛咁啊。當然而家就逐漸式微啦嚇，即係其實所有啲商業中心咧都移晒去珠江新城㗎啦。咁曾經我記得係大概96到97年之間啦嚇，應該係我讀緊中專嘅時候發生嘅一個古仔嚟嘅。上邊呢棟樓我老豆都會叫做世貿，咁呢個唔係重點，重點咧係面前呢個隧道。呢個隧道係咩地方咧？就一路行過去咧就可以通往青菜崗嘅。咁然之後咧喺呢一度呢一個位置咧，尤其係對面啊嚇，咁啊喺疫情期間咧，就其實同疫情冇關係嘅啫。好多後生仔女咧喺度影相。咁當時我同我老婆經過，我都奇怪啦，點解佢哋要影相嘅咧？為什麼咧？咁後來我就知道啦，因為社交媒體啊越嚟越發達啊，各種啊嚇，佢哋咧認為呢度夜晚一定係夜晚，朝頭早唔得嘅。嗰啲燈咧開咗之後咧，嗰種暗黃嘅顏色咧係好似去到香港嘅。佢哋叫做好有港風，咁可能好多香港觀眾嚟到呢度都會聽到呢一句都會覺得發笑啦嚇。咁事實上咧，通過一啲攝影嘅技巧啊，鏡頭嘅擺位啊嚇，又確實係真係嘅。不過都係嗰句啦，我又住咗咁多年，我就唔覺得係嘅。好似喺前邊咁樣咧，呢啲隧道位咧，啲燈射落嚟咧，咁啊確實係又幾有味道嘅。行完呢個隧道嘅盡頭出到嚟呢度咧，右邊咧就係廣州嘅其中一個地標花園酒店啦。咁咧我哋要講嘅古仔咧就係呢個地方啦，前邊少少，大家科普一下，我哋面前呢棟樓咧，大家睇到個頂嗰度寫住華樂大廈。咁華樂路嘅名咧其實就係咁樣得嚟㗎啦。咁佢係一種咩樓咧？就同我哋啱先經過嗰度好似叫銀龍大廈啫。我啱先話入隧道之前咧。好多商住兩用嘅樓嚟嘅，咁當時樓價都唔平㗎嚇，咩亦都會有好多人喺呢度住嘅。故事嘅主題咧就喺呢度㗎。面前呢個地方咧，亦都係另外一個好多年輕人啊
喺度影相，話好有港風，即係好似去咗香港嗰種感覺啊！影相嘅地方嚟嘅。咧大概嗰架車停住嗰個位咧，嗱啱行開咗啦，就係嗰個位置。咁啊，包括咧我啱先講嗰位本地女博主咧，其實佢嗰個 banner 咧，其實都喺度影嘅啫嚇。咁啊，你話有冇？又有嘅，都有啲啦。同埋咧呢棟樓啊，大家睇下佢啲建築咧，係唔係好似我哋嘅廣州本地嗰啲風格啊？係咪？再加上斜坡，再加上牆身嘅顏色，咁再加上咧，其實佢都幾冷門嘅。咁所以咧，正係因為呢個原因咧，就好多後生仔喺度影相。不過咧，呢個唔係重點，咧就係後邊呢度啦。咁大概係96到97年之間啦嚇。咁當時我先頭都講過啦，呢度咧都幾樓價唔平嘅。咁咧有一個富商人啦嚇，咁啊同佢太太結咗婚。咁啊究竟係珠胎暗結先啦，抑還是係兩情相悅咧？呢啲就無從稽考啦。咁但係咧，可能係商人結咗婚之後，究竟係冷落咗佢太太啊，抑還是係太太本身又有自己問題咧，甚或係會有一啲情緒病咧？咁而家已經不得而知㗎啦。但係好不幸嘅咧，就係佢太太好想，即係生完 BB 之後，好想同佢做保安嘅老鄉遠走高飛。係啊，其實我唔係好明㗎嚇。咁咧，明明有好安穩嘅生活，但係咧，因為富商應該係會能夠俾保安俾到佢更安穩嘅生活啦，我哋係咁推斷嘅。但係佢都執意要同嗰個保安佢嘅老鄉遠走高飛。當時佢哋就住喺樓上，佢將佢啱出生無耐嘅 BB 掉咗落嚟，就正喺人行通道嗰個位置。呢啲報紙全部都係有講嘅。咁最尾梗係伏法啦嚇，即係逃唔過法律嘅制裁啦。一次咧，我睇見有後生仔喺嗰度影相咧，我都會不其然諗到，如果嗰個小朋友冇發生呢啲事情嘅話，其實同影相嗰啲人年紀差唔多大，亦都同嗰位女博主應該差唔多年紀嘅啫。因為如果係96、97年，我睇嗰班年輕人咧，包括嗰位女博主咧，都係94到2000年左右出世嘅嚇，咁都覺得有少少毛骨悚然嘅。咁接落嚟，我翻返去華僑新村啦。華僑新村咧就仲刺激，即係我直頭喺門口企下算㗎啦。不過而家咧有好人好大膽啊，租咗，我哋去到再講下。嗱，我翻返嚟呢個影沙龍嘅地方，各位香港觀眾啊，大家覺得似唔似去到香港啊？即係如果你有一段時間冇翻過香港，但係又喺香港住咗好多年嘅，咁突然間話呢度係香港邊度啊？咁樣嚟問你，可能真係都會呃得到你嘅嚇。如果用長焦 set 好啲靚嘅機位，唔好影到啲內地嘅車嘅話，應該都係可以。而家面前呢度環市路一路行就可以去得到天河城嗰個方向㗎啦。咁即係始終我都係一個講飲水先嘅旅遊頻道咧。原來呢度咧開咗個大同酒家，咁同埋咧隔離有全季酒店啊。以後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附近遊玩，其實我就最推薦大家住翻去歐莊嘅，行遲少少，行路過去都唔係好遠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話係都想喺呢度住嘅話咧，咁呢個都係一個唔錯選擇，全季酒店有保證嘅嚇。咁睇下咩價錢啦，同埋大同酒家喎，可能咧因為酒店太新，未有價格。不過我估計喺得環市路咧，收500蚊左右一晚都應該要㗎啦嚇。唔知點解仲未揾到佢價格㗎？以前呢度都係一個酒店嚟嘅。咁如果住喺呢度嘅話咧，大同酒家開業啦，揾日同個老婆嚟試下先。8點鐘就有茶飲喎。如果今日咧唔係做呢個題材咧，我諗我會衝咗上去飲茶。如果住喺呢度嘅話咧，你要去天河遊玩咧係好方便嘅，連地鐵都唔需要坐。你只要嚟呢個面前呢個地鐵站前邊，唔係巴士站前邊都有一個嘅。咁咧是但眯埋眼上一部車咧，大多數都係會去得到天河城嗰個方向嘅咯。咁我嘅建議係去前邊個車站坐會多車啲嘅，感覺上啊嚇。不過呢啲純粹都係個人感覺嚟嘅啫。譬如喺面前呢個233咁，去到廣州火車東站，佢去唔到天河城嘅，佢淨係去到廣州火車東站嘅啫。咁睇清楚就得㗎啦，好方便嘅。
咧就到我哋今日呢個都市傳說啊最後一個環節啦。咁啊行完呢度咧，我就會去食嘢嘅嚇，都係要食早餐嘅。大家科普一下華僑新村嘅歷史啊，需唔需要咧嚇？華僑新村係環市路嘅一個地方啦。咁係幾安靜同埋好多別墅嘅。咁當時咧，因為一來可能外邊有啲華僑要翻嚟國內啦，因為戰亂過咗啦嘛。其一，其二咧就可能外邊有啲排華嘅浪潮啊，各種因素。咁所以咧喺廣州呢度咧就出現咗華僑新村啊。咁時至今日咧，其實有好多屋主咧都係將呢個地方出租，又或者係甚至轉賣咗嘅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有啲冇轉賣嗰啲咧，佢可能我估嘅咋嚇咁多年以來我都係估嘅啫，就係佢哋唔想咁多人去打攪佢，咁所以咧就會點講好咧？佈置咗一啲東西，令到啲閒雜人等唔好入去啦。講到最旺嘅，應該就係面前最值錢嘅，就係面前呢幾間屋啦。咁我哋要去嘅咧就係和平路7號，咁啊就係行前少少嘅啫。咁啊華僑新村如果講到有鬼屋嘅話咧，一定就係和平路7號啦。咁傳說以前咧係一對公公婆婆住嘅。咁後來咧就租咗俾一家4口住喎。咁但係咧，據說呢個就未證實過㗎啦嚇，冇圖片嘅，就俾人入室搶劫就殺晒。咁咧自然就肯定唔會有人再敢入去住啦。隨之而嚟有好多烏鴉啊，又或者一啲著住黑衫嘅女人啊，有聞話喺呢度出現見到嘅。咁咧。曾經有人想入過去嚟睇下發生咩事，但係都淨係見到有啲水泥封住嘅啫。咁咧，當時入去嘅人講翻出嚟話，裏邊雜草叢生。我哋面前咧，和平路6號就係一個開咗好多年嘅。從我女開始喺呢度，我要帶佢嚟讀幼兒園開始咧，就已經出現嘅一個西藏嘅酒吧。咁啊有西藏嘅嘢食啦，又有酒飲啊各種啊。咁隔離咧就係大名鼎鼎嘅和平路7號啦。不過時至今日咧，真係大膽啊嚇！咁咧竟然係已經出租咗㗎啦。咁啊應該係一個化妝品公司嚟嘅。就喺呢度啦。咁大家如果上網搜索圖片嘅話咧，其實都可以揾到關於佢當時有人入去探秘嘅一啲圖片嘅。嗱，而家就已經變成咁樣樣啦。咁華僑新村咧好多類似咁樣嘅別墅嚟㗎，數之不盡。咁啊時至今日咧，嗱已經變成呢個中國綠色食品專項電子商務平台咁咯。如果唔係個女要喺呢度讀幼兒園，呢度讀小學咧，我係斷然唔會過嚟華僑新村嘅。但係我老婆咧，因為我老婆係嫁過嚟噶嘛，佢咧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好中意夜晚散步啊。咁散步去邊？就嚟華僑新村。有好長一段時間咧，哇！我都係唔敢啊，唔係夜晚黑唔敢，係唔敢嚟華僑新村啊。咁但係大佬。因為嗰段時間咧，我要帶個女去幼兒園嘅時候咧，咁我爸爸就有癌症係要入醫院啊，咁咪旅遊仲要老人家去搞接送眼護咁度咧，咪硬住頭皮上咯。常接小朋友嘅時間咧，都係日光日白，咁又冇咁多唔同嘅諗法嘅，我都係冇企喺呢度嘅。個角度同大家睇下，哇唔係喎，間屋咧雖然話出租咗啫喎，但係好似又丟空咗喎，你睇下。係咪？咁啊隔離反而好似仲有用緊。咁啊平時咧以前啦，我講仲要接個女放學嘅時候咧，幼兒園嗰陣咧，大多數我都會行呢條路嘅。就喺度讀咗好多年書，從幼兒園到小學到初中都喺度讀嘅。幼兒園喺嗰度，小學喺呢度，初中喺後邊，但係其實都係同一笪地方嘅啫。
凍凍地添，走先啊！其實咧呢集影片咧，琴日我已經想拍㗎啦。啊，琴日咧落大雨，咁咧我呢啲人咧最中意有好多唔同嘅諗法，可能做創作嘅人都係咁啊。咁啊，都係唔好拍住啦，又偷懶咗一日。今日咁日光日白，就快啲嚟拍到佢啦嚇！決定咗去邊度食嘢啦，我會去翻建設六馬路嗰度嘅。咁啱先講嗰啲嘢，大家聽完就算啦嚇。不過咧，確實又真係我自己喺我自己身邊發生過。咁你話喺廣州呢4大地方，有2大我都係尤其屋企樓下，我冇得驚㗎。反而我最擔心嘅係成珠樓啊，我而家記得啦嚇。之前曾經去過啦，大家可能唔係好有印象啊。其實咧喺海珠區南華西啊，係有好多舊屋啊。如果作為我頻道咧題材咧係好願意拍呢啲。點解我會咁少去咧？其實話説係咁嘅，試過有2次，係2次啊，都係幫觀眾揾佢哋曾經住過地方。如果唔係我唔會去。咁第一次係嗰度叫咩路啊？咩巷我真係唔記得咗。總之喺南華西穿過去，當時仲係日光日白，哇嚇得我，嚇得我。當時仲係日光日白，咁咧就去到嗰條巷就揾到觀眾要揾嘅地方啦。突然間入咗去，個天又黑晒喎。見到有好多人聲，但係咧又見唔到有人喎，哇超恐怖！搞到我第日咧同老婆拍攝咧，我都話快走啊，唔好喺呢度啦咁樣。咁第二次咧又係我驚啊嘛，第二次咧我係日光日白去啦。咁咧入到去咧都係即係好似而家咁曬㗎嗰種感覺，咁咧嗰啲巷仔好陰森㗎嘛。入到嘅時候咧，咁咪有個阿叔年紀好大，坐住喺度對住我講嘢。佢話：你係咪大志啊？咁講咗一句，哇嚇到我啊！大佬點即係日光日白喎嚇？所以咧我好少會拍嗰邊嘅題材，就係咁解啦。好啦，講到呢度唔再講啦，食啊吃喝玩樂嗰啲啦嚇。咁啊第一對面呢度白雲賓館，咁咧係有去香港嘅巴士嘅，我唔記得中旅定係咩，應該係中旅嘅。咁啊再嚟，我推薦大家千祈唔好坐車去花園酒店，因為點解咧？花園酒店應該都有巴士去香港嘅，我記得係。但係咧，因為佢建設6馬路整路啊，整到烏哩孖叉烏煙瘴氣。咁咧，如果各位觀眾又真係好似我推薦咁啱先話住嗰個全季酒店，想去大同酒家坐下飲下茶嘅話，你選擇咗喺花園酒店落車嘅話咧，就你要推住行李經過嗰啲爛路咁樣過嚟咯，因為你可能行翻花園酒店未必得啩嚇，我唔知啊嚇。咁啊，所以我推薦咧都係揀翻對面白雲賓館，因為咧喺嗰度落咗車之後咧，我爸媽去香港都係喺白雲賓館坐車嘅人。喺嗰度落咗車之後咧，你可以拉住行李過嚟對面又得。咁啊你想去天河喎，行下啲我唔係成日去嗰啲地方喎。咁都係可以嘅，因為咧建設6馬路啊，起緊地鐵啊，據說仲有唔知1年定2年就完成啦，所以呢邊咧會有好多工程喺度做緊啊，尤其係花園酒店嗰邊咧係搞到拆晒啲地啊，車都入唔到嗰種嘅，咁大家就記住千祈唔好啦嚇。咁我哋開始咧就進入建設6馬路啦。我記得中間係仲有一間腸粉鋪嘅，唔知而家仲有冇開啊嚇。咁啊行晒佢，如果冇開，我哋就唔食噶啦嚇。嗱，而家華僑新村唔係 sorry， 而家咧建設6馬路就整成咁啦。曾經咧有一段時間啊，好多年前啦，嗰陣好多外國人嚟中國嚟廣州經商㗎，尤其係歐美嗰啲咧，咁佢哋好中意嚟由華僑新村建設6馬路呢度咧就飲下酒啊咁嘅。我嗰陣個女係啱出世，大概係奧運會之後1-2年啦。咁啊據說咧
仲呢度被評為全中國10大最浪漫嘅地方，知唔知啊？我真係唔覺會係咯。對面咧就係花園酒店啦，嗱而家咧就變成條路係咁樣，好狹窄嘅。以前咧我仲喺中華廣場翻工嘅時候咧，因為運動少啊，好多時候咧都係行路翻屋企嘅。當時我就會經過呢一條路㗎啦，萬萬都諗唔到咧，依家呢條路係整成咁嘅。其實後段咧仲惡劣㗎，連地產中介鋪都冇埋啦，都做唔掂啦嚇。咁唔知呢度仲要整幾耐啊？但係如果整好之後咧，我哋如果要去烈士陵園就方便得多咯，因為喺鏡頭正前方一直去咧，其實就已經係烈士陵園噶啦。再行前啲咧，就可以去得到中華廣場嗰個方向噶啦。咁以前咧喺呢度咧係好多嗰啲小店㗎，飲下咖啡啊，食下西餐啊，而且係一啲好有格調嘅西餐，唔係嗰啲好大路化嗰啲西餐，咩法式烤雞啊，好正宗嘅感覺嘅。咁啊時至今日咧已經變成呢啲桂林米粉啦嚇，又或者咧嗱呢個位置應該就係我啱先所講話腸粉鋪啊，我唔記得呢度定係後邊嗰格啦。咁啊都變晒咁啊！以前呢個位仲係飲茶㗎，我記得係冇埋啦，係咪？全部都變咗業主直租，業主直租，邊個租啊？條路整成咁但係咧而家最旺應該都仲係面前呢兩棟咧，一個就係面前呢個嘅怡安廣場。怡安廣場以前咧常來少咗呢個位置咧，就係必勝客嚟嘅。咁個女仲係 BB 嗰陣咧，我就會帶佢嚟呢個麥當勞打躉嚇，喺呢度玩嘅。呢度仲有利苑酒家啦，怡安廣場喎。後邊咧仲有一個叫做城建大廈，你記錯唔係城建大廈，應該叫榮建大廈先啱嚇。仲喺洗衣鋪做緊嘅時候咧，咁咧嗰個有其中一個對接嘅物業公司嘅咧，就係呢一個啦，新加坡㗎。咁佢哋都有鋪租出嚟，當時咧仲問過我哋老細想唔想租呢格添，真係眼都冤啊！一便利店都咁樣啦，租呢個做洗衣店喎，真係死得啦！唔去周圍揾我去麥當勞食個早餐算啦，亦都同大家睇下國內麥當勞係點啊！其實咧之前早幾日啦，咪去香港嘅，咁個女都話：哎呀，佢好想去試下麥當勞啊！不過奈何真係食得太飽啦，咁啊所以啊冇辦法成行嘅啫。另外咧，我哋以前喺洗衣鋪嘅時候咧，就謀求過上市嘅。當時咧幫我哋做上市審計嘅會計師事務所咧，其實就喺呢度樓上咯。咁當時都有一段時間經常要嚟呢度自助點餐機，正常啦嚇，有中文、英文。咁咧我唔知香港係點啊嚇，肯定係有啲套餐係唔同㗎。咁嗱，呢個就係價格啦，3件套。裏邊咧又有薯餅啦，又有豆漿啦，又有一個包啦。咁最貴應該係全餐嘅，我記得係又或者呢啲營養安心卷啦，14蚊啦。咁淨係得杯嘢飲嘅啫噃又或者有中式嘅粥嘅，咁啊都最緊要嘅係賣咖啡啦。咁通常咧我就會食呢個嘅，如果喺麥當勞食早餐嘅話，咁啊揀翻呢個啦。嗱，有2條腸仔啦，有雞蛋啦，同埋我係會要薯餅嘅。但係至於飲咧，我係唔會飲豆漿嘅嚇。咁陽光橙啊、檸檬茶啦，或者冇咁甜，又或者嗱冰美式大杯呢個都好喎嚇。選好了，咁27蚊。然之後咧就付好款啦，咁微信啊都可以支付到嘅，就張飛仔出嚟，咁咧咪喺呢度等餐。食就攞咗啦，因為今集講呢啲題材咧，我都唔帶大家去用晒我嗰啲好嘅餐廳嘅庫存啦，食個麥當勞算啦。而且事實上我見華僑新又講華僑新村第3次啦，外邊建設6馬路整成咁咧，如果講要食早餐嘅話，可能翻到東風路有一間食小籠包係唔錯嘅。但係佢咧一個老細咧，可能唔知係咪上海人嗰陣時，我唔知咩原因啊。有人成日講大廈原因咧，佢就冇乜冷氣。咁嚟麥當勞咧，純粹就係冷氣夠嘅啫。
啱過咗8點鐘啦，咁餐廳其實都多人，好多打工仔咧，佢哋未夠鐘開工喎，咁可能過嚟呢度坐下，涼下冷氣咁樣咯，幾多人啊？早餐就咁啦，咁如果唔換呢個嘅話咧，就24蚊好似係，咁全部加埋27蚊，一個薯餅啦。有一杯美式咖啡啦，冰嘅呢個最緊要，咁同埋仲有呢個飽肚的東西啦，呢邊有個煎蛋，同埋有2條腸仔咯。呢段時間經常食麥當勞早餐，而家少咗。不過咖啡咧、美式咧，其實我唔係要求好高，其實我係中意翻星巴克嘅。咁但係社交媒體上邊咧，好多都話喺白雲賓館門口咧有一間都係做得唔錯，咁各位觀眾如果翻到嚟，哇咖啡引起咁，可能你哋喺海外日日都要飲一杯啊嘛。嗰度有一間啊，意大利嗰個咧 L 字頭嗰個咧，我怕讀錯名，我費事講出嚟啦嚇。係幾好噶啦，不過好似佢係國內係由百勝集團嚟運營嘅，咁至於普普通通就飲下呢啲得啦。咁同埋咧，啱啱喺我哋進入建設6馬路嘅時候咧，喺廣州第一間星巴克，應該係第一間嚇，已經仲要執埋添㗎啦。不過即使唔係第一間咧，都係第一間24小時嘅星巴克，亦都執咗啦。咁因為我邊整路係好煩嘅，所以各位觀眾，除非你對環市路係好有情懷，又或者係唔嚟唔得㗎，一定要嚟㗎。咁嘅話咧，最好喺未整好地鐵之前咧，就唔好過嚟住啦。咁同埋咧，喺路尾以前咧，仲有一間廣州市第8人民醫院，即係傳染病醫院㗎。咁而家咧，我早排經過，亦都見到佢已經變成係正軍醫院，已經講咗好多年㗎啦。然之後越秀區兒童醫院咧，就搬去正軍醫院嗰個位置咯，係咪好神奇嘅？我食飽早餐，今集影片都係時候結束啦。好少試過咁早結束影片，而家8點半都未夠。咁其實今日呢啲題材咧，我係唔會成日拍，因為我唔係一個好中意咧對住 Wikipedia 大神喺度讀嘅人嚟嘅。咁即使係咧，都係搜集好資料，自己記住佢講翻出嚟。咁其實有不少我都係會咁樣操作嘅。好多時候未必係完全能夠記得清楚。譬如話有啲觀眾講我講錯啲年份啊，時常發生，唔好當太認真啦嚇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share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。如果喺你身邊都有類似咁樣嘅故仔，真人真事有發生過，有圖片，官方有報導嘅話，留言話俾我聽。